喂，你練得穩唔穩陣㗎？梗係穩陣啦，我用雙線聯㗎，就算幾大力，點扯都扯唔得啊！你全部封住晒，咁點去屎坑啊？唉，忍一日半人去有乜所謂啊？梳起啊最忌，打爛齋盤。就算去男家，幾打唔食佢啲嘢，一啖水都唔好飲啊！知唔知啊？咁你咪餓死咯！吔多幾粒白果頂頭咪得咯，嗬？你啊！總之咧，你就循規蹈矩翻嚟啊！所有封口我哋都要檢查㗎。係啊，都要檢查㗎。誒，你睇我手執嗰度99，殺天下粗男人。我都要啊！哎呀，快啲幫手埋啊嘛嚇！就數啦！哎呀，快啲啦，快啲啦，去啦去啦！哎呀，快啲啦，快啲啦！快啲啦！好啊！食啦，快手啲啦！點解哎呀，着極都着唔到㗎？快啲啦，去啦去啦！快啲幫我啦！扣樓啊，快啲啦！快啲啦！哎呀，一路行一路扣啦！哎呀！我都唔知啊，點翻嚟㗎？節啊嘛，呢番係咪啊？喂，落啦！喂，你拉嚟做咩啊？哎呀，喂，你做咗個男人啊，個陪嫁都幾好啊！你想點啊？躝啊！喂，你黐住咩啊？呢度係皇家屋企，係我出錢買呢個皇家門口嘅。如果冇我啊，你間爛屋一早壓鬼出去啦！你仲可以喺度癲狗咁吠？你班姑婆先亂咁廢啊！再生嗰陣啊，憎我哋呢個男人，死咗咧又怕寶仔同你送終，以為俾錢我哋買個妾侍啊，就同你生仔啊！想要仔送終嘅就自己生。係啊，自己生啊！你出去啊！句啦。好，我俾面你，嚟同我哋去飲酒啊！做乜嘢啊？幫手啊！去飲酒啫嘛！嚟啊！驚喎！走啊！走啊！喂，無賴嚟㗎！走啊！唔好搞啊！走啊！你家陣使女人錢，就幫住晒啲女人，不如叫佢做阿媽。幫手啊！我驚出去啊！去飲酒，行埋嚟！出嚟！乜嘢啊？幫開我啊！聽你講咩啊？出嚟啦！去飲酒啫！停手！喂，停手啊！你哋搞乜鬼啊？冚唪唥出去！出去！走！出去呀！冇鬼用㗎你哋。佢哋冇家教，孫新抱，你唔好怪佢哋吓。走啦，走啊！你早啲唞咯喎，吓。鬧教啊！入去，唉，真係貼錢買難受啊！
啊，走着啊！瞓啊？仲唔瞓？瞓啊！你仲記唔記得嗰盞魚燈啊？我話送俾你嘅咧，家陣仲喺屋企度，成日都諗住有機會拎俾你嘅，真係冇用，就係連一路中意嘅人都留唔到。我一路都冇唔記得你㗎，都掛住你。我俾兩個臭男人捉住，救唔到二官喎。好彩啊，個皇城出手，一個打4個，打到佢哋流晒血，眼又腫，手都甩埋啊！哇，咁咪好危險咯！唔係你咁跟住點啊？點啊？好耐啊，皇城啊，趕走晒佢哋啦！如果唔係啊，我實俾佢哋糟蹋啦！算你冇車大炮咧，呢件衫同尋日一樣冇爛啊！你啦，你咪有把鉸剪嘅，咁你驚咩啫？剪完咗腳甲，留咗喺樹度。哎呀，你真係大頭蝦㗎你！尋晚真係搞到好夜啦，你睇葉歡個樣幾攰。佢啊，梗係驚到瞓唔着啦！哎呀，我迷迷糊糊，好似見你出過去喎。你整咩啊？啊？去邊啫？哦，去落邊度啊？屎坑！我都冇屎。喂，阿媛啊，呢件衫未剪開㗎。哎呀，嚟咯！講咩啫？又去唔到嘅。
你仲未換好衫啊？不如食少少嘢先啦。我買咗你最中意食嘅酸瓜，等你解暑。係啊，媛姐話你琴晚出咗去，你知唔知道好危險㗎？我兩日冇食過嘢啦，好肚餓啊。好食啊。你件衫做咩？冇事。你俾我睇下。冇事。你俾我睇下。冇事。你俾我睇下。呢粒落係我親自幫你釘㗎，除非俾人扯開咗。尋晚到底發生咩事啊？你尋晚去咗邊啊？點解咩事啊？媛姐，我唔小心跣親啊！唔該你攞啲藥油俾我啊！呢度係好清靜嘅地方啊，你鏡石啲啊！我志遠㗎，係邊個？你做咩咁蠢啊？你已經疏係，你點可以同男人？我哋由細玩到大㗎，你應該明白男女之間嘅事啊！你知唔知道？如果俾人知道咗，你會冇命啊！我唔理啊，我中意佢。咁我點算啊？你唔戥我高興咩？係女人唔得噶，葉歡我。只有男人先會令到我失望。對唔住，你自己小心啲，啊！住喺我度咪幾好咯，嗬？係咪啊？有冇 message 啊？哦，請你等一陣啊，唔該。睇下嗰度靚唔靚？靚。Hi, it's me.
People are staring. 誒，小姐，你仲未填晒㗎？等我嚟啦！佢而家連老豆姓乜都唔知㗎啦。佢老豆姓劉。真㗎？嗯。頭先嗰個哥哥好靚仔啊！靚仔冇本心啊！哦喂 ，listen to me。哦喂，Stop it! Stop it! 夠啦 ！Stop it! Sorry. It's okay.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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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喂，我聽日要去到 New York。我唔知你講乜。Okay, I'll fly to New York tomorrow with her. No. 阿喂 No. Calm down. Calm down. No. 我呢次嚟係想對你有個交代，我要講清楚。阿喂 No. You came to be with me. Okay. All right. Okay. I'll give it to you. A week. No, you don't understand. 阿喂 A month at the most. I'm going to marry her. Are you okay? You take good care of yourself. Okay? Oh!我有咗，不如我哋走啊！去香港，去南洋，去邊處都得，只要我哋離開呢度，吓？離開咗魚塘，我仲要做啲乜嘢啊？去到邊度都死啦！
慘啦！我哋會俾人浸豬籠㗎。乜都冇啦，我對唔住屋企，最慘就係你哋話你啊，算啦，唔關你事。二歡。
做咩？冇嘢，你做乜嘢？冇嘢啊！你想死啊？你為咗一個唔要你嘅男人死？俾隻手我，你就算真係死，佢都唔會翻轉頭。俾隻手我，俾隻手我，你冇咁傻啊！你冇咁傻啊！俾我，俾我，俾我。你都要去死喎，仲使理我呢個老嘢咩？睇下，俾我睇下。呢個世界有咁多男人，終歸冇人多個愛你。為一個愛你嘅男人去死先值得。真係蠢，痛唔痛啊？傻女。Don't tell my father。唔好講俾我爸爸聽。咩事啊？出邊有人揾你。邊個啊？唔知啊。快啲，快攞張被嚟。我求你啊，幫我再寫一次。佢回咗信啦。信入面講乜嘢啊？佢幾時嚟接我啊？佢唔會嚟接你噶啦。佢話佢唔想離坑別井，同你有緣無分，欠你嘅只有來世再還俾你。唔會嘅，唔會嘅。你呃我？我冇呃你啊！你唔信我嘅，你可以揾人幫你讀。呃你嘅唔係我，係你嘅男人，佢唔要你啦。唔會嘅。你癲咗啊！你做乜嘢？你發咩神經啊？人命關天啊！你又唔係豬，你又唔係狗，你咁樣做對得住老天爺咩？
你條命容易執翻嚟嘅咩？我用晒我全副身家嚟救你，你偏偏為咗個唔愛你嘅男人去死，你有冇諗過我？無啦啦又會成隻船沉咗嘅，聽講仲死咗好多人添，搞到個個都唔知幾多頭事，陰公咯。媽媽，點解隻船咁大都會沉嘅？細路仔唔知咁多噶啦。你哋講咩話？你老爺成日話今日會到嗰隻船咯，沉咗啊！你都知佢哋幾緊張㗎啦。二夫嘅咧？我知道啊，佢同爺爺去咗醫院。老闆娘。係。兩碗魚皮餃啊！好啊，二歡嚟啦嚟啦！兩碗魚皮餃。誒，係咪埋單啊？誒，有炸啦有炸啦！短命種啊！鬼唔係屙死你哋啊！你哋俾錢嘅唔會，冇事啦。發蚊疹又有咩用啊？幫襯嘅人少，食霸王嘅人多，蘿蔔頭又成日咁放炸彈，我諗呢度都係唔住得落去噶啦。我哋去得邊啊？如果要周圍走難啊，我寧願留喺度。我去擔水啦。埋嗰邊坐啦。原來你嚟咗廣州。你屋企嗰7隻豬咧，唔係成日跟住你嘅咩？大嗰隻發豬瘟死咗，剩低嗰6隻仲喺豬欄度。我千辛萬苦撲到2張去美國嘅船飛，一直諗唔到帶邊個去。而家我唔使乜你以為我仲會跟你咩？啲蘿蔔頭好快打過嚟，廣州隨時會淪陷。你係個聰明人，識得替自己打算啦。後日就開船。你應該聽過南京大屠殺嘅事啊！就算保住條命，都係生不如死嘅。我幾時嚟接你嘅？船上見啦。
好凍啊！唔理去邊，佢都可以配合你。葉歡，你要答應我，上咗船之後唔好望轉頭，唔使擔心我。葉歡，冇咗你我係唔會走。我唔要你為我死，羅伯頭好快打過嚟。如果呢張船飛可以令到你咁唔開心嘅話，我情願唔要。你唔怕？如果一定要走，我會俾你走。冇咗你，我都唔會走。我哋一人一半。大家都冇走，你睇咁都唔係好似一半啊？係喎，睇嚟好似兩張啊！不如我哋一齊走啊！我哋試下。慢
因為你嚟唔到。開始啦！我唔驚。快啲走啊！日本真嚟炸碼頭啦！快走嚟！你走，你快啲走啊！葉歡，你走啊！
請問你放唔放一個好似我咁上下年紀嘅快啲過啊？點理得人哋咁多？咁陸雲係咪死咗啊？唔係，死嗰個可能係二夫，即係我大家。咁佢係玉環。佢話一日揾唔到我大家條屍，一日都唔信佢死咗。就係咁，我哋一邊走難，一邊打聽大家嘅消息。後來佢知道我哋生活艱難，成日都寄錢上嚟。就係咁樣，我哋都當咗佢係大家嘅。點啊？揾唔到啊？會唔會連埋隻船一齊沉咗咧？唔會嘅，唔會嘅。可能大家根本就冇上到船，又或者冇受傷，咁啊點會喺度咧？係啊。如果真係出咗事嘅，民警會話俾我哋聽噶嘛？係啦，係啊，啊冇事冇事。咁我去碼頭睇下先。嗯。你哋翻屋企等我。冇事啊，冇事㗎。唉，咁多年你都相信佢未死，而家更加唔可以灰心啦。吓？係咪？吓？冇事啊吓？你姊妹成日聽到我二婚前二婚後咁，咪索性叫我做二婚。一叫就叫咗幾十年，其實我真係寧願二婚三，我死。你喺香港翻嚟喎，你仲認唔認得我啊？望成咧，你連把聲都變咗咯。使唔使停啊？坐低。
二歡最中意食酸瓜。我出去買翻啲啊，冇事㗎。唔知佢又去咗邊度啦？我幾時先可以再見翻佢？佢究竟係咪真係搭呢班車㗎？係啊，佢怕坐船，所以改搭火車。唔知點解仲未見人呢？我哋翻去先啦，然後再等佢哋消息。係咯，冇事嘅。翻去先啦。有冇事啊？啊？冇事，佢冇事。係咪佢啊？唔知咧，我睇唔清楚。係佢啊！你是玉环吗？他在车上一起想起你，我在边上休息一会，有事请找我。